去睇添啊，因為佢喺上海工作嘅話就好啦，大部分嘅車輛都埋翻嚟去呢個起步線嗰度啦嚇。咁呢次係12個圈賽事啊？係啦，係12個圈嘅賽事嚟㗎。咁都幾好㗎啦，呢個賽事嚇。係，咪有翻咁上下車嘛，好睇嘛。咁啊，而家我希望咧就係話和達斯，我希望呢一個澳洲車手係啦，係啊，能夠逼下佢哋嘅，有得挑戰下，係啦，咁咪變咗好令到個賽事咁平淡。好啦，咁我睇下邊位車手能夠佔得先機啦。咁啊，比賽即將開始啦。好，10眼紅燈熄晒，咁啊比賽開始啦。咦，一開始有意外喎，哇，有少碰撞啊。不過唔係太大問題，只不過大家起步慢咗啦，有幾架車。係啦，和達斯好似搶咗先機喎，睇嚟好似好快咁喎，睇下係咪先？咁啊，而家睇下點啦。一開始咧都係見到咧，呢11號車周浩雲喎，咁啊上咗嚟先㗎。咁啊，周浩雲不嬲都係排喺前排㗎啦。和達斯勾住佢喎，稍為逼近佢少少。而呢個李有昌同埋張偉安咧就落後咗啲啊，可能起步唔係太順利啊。個周浩雲首先進入葡京灣嘅，啊一架接一架嚇，因為啱一起步嘅時候啦，有啲咧入唔到彎，呢個我睇白佢收到嘅，點解佢收唔到啊？呢個係啦，呢個佢係轉咧，佢已經係嗰個位就錯咗㗎啦。咁所以每年葡京灣都有精彩嘅鏡頭㗎。救到啊！係啦，點知都係救唔到㗎。咁架車就橫換咗喺呢個路中心。咁但係呢個意外唔會好大啫嗱，唔會好大嘅啫。呢個就唔使出動呢一個其次㗎啦，肯定。你都恨到其他車手能夠避到佢啦。我以為佢夠，我以為佢得慢慢咁挨住佢，都唔得，因為佢踩個高速啦。架車應該得唔夠低啊？係啦，冇錯，因為佢已經係入錯咗個位㗎啦。佢啱啱我以為佢會兜翻出嚟。因為佢避到啊！睇翻松山呢度咧，已經係見到咧係領前嘅車咧喺度係帶緊㗎啦。咁啊，張偉安目前咧應該係喺第3位左右㗎。張偉安嚇。咁啊，咦唔係喎，周偉安應該已經過咗呢個和達斯咯喎。係啦，咁啊11號呢部粉藍色嘅阿周浩雲咧就係帶咗出嚟先嘅。嗰個相反，如果排頭位嘅李有昌啊，應該落後咗啦。可能起步嘅時候咧發生少少碰撞嘅車手，其中一個就係佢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影響咗佢速度啦。周浩雲，暫時周浩雲帶頭啊，11號嘅。揸呢個 Honda RS 125咁都好睇啊，因為周浩雲咁樣好睇，真係好睇。咁就係呢個張偉安一定要追佢啦。佢想話呢個4道青紅呢個125咧，一定要追佢噶啦。嗱，好快落發傑灣啊！哇！咁啊，帶頭嗰啲3路車都過晒啦，係啦，好似係有啲跟住4-5位之爭。佢個車真係好快喎！我哋見到佢。咁啊，周浩雲咧近呢幾年啊都連續啊都參加呢項比賽㗎啦。咁啊，從來都未試過好似今次咁樣一開始係放頭㗎嚇。我睇佢今次點啦？擰翻轉頭添嘛。keep 到落去啦。擰翻轉頭望一望對手先。咁啊，通常都會㗎。係啊，因為冇辦法啦啊。好，完成第一個圈。咁啊，周浩雲領先啦。然之後咧就張偉安嘅，咁啊兩者相差咧就0.866啊。咁之後第3咧就和達斯嘅，而第4就基利啊。咁李有昌係第5位嘅，而第6咧就係呢個中國車手啊黃志宇啊。哇！其實你睇翻佢第一個圈所做出嚟嘅時間係非常之快啊！我就係想講，靜止起步2分10秒96，哇！好快喎！哇！搏老命啊，個個都啊！周浩雲咧喺排位賽做出嘅圈速時間咧就2分47秒幾嘅，咁而家第一個圈咧靜止起步啊已經開始做到圈速咧，都已經開始接近咧，就爭3秒到嘅咋。我哋之前仲喺度擔心緊啊，會唔會哇李有昌或者係張偉安一早彈出就帶掹離好遠？點知原來係第3位呢個。咁所以今場賽事好睇啦。咁啊應該好睇啦。係啊，張偉安一定會追上去噶嘛，同埋李有昌佢哋。咁啊，現時咧有2位香港車手領先啊，就分別呢個周浩雲同埋張偉安嘅。咁之後咧就2位澳洲車手啊，和達斯同基利嘅。咁啊，至於原本排頭位出賽嘅李有昌咧，我睇下佢有冇辦法啦，喺餘下賽事裏面追翻上嚟啦。不過睇佢落後都幾遠下，有成7秒喎。呢度有架車65號啊。
咦，就係呢個黃志宇喎，如果排第6位嘅喎，都係幾前嘅位置喎。中國嘅車手啊，始終即係話，似乎你呢個嶺南灣嚟嘅喎，哇，好危險啊！咁樣走過馬路。係啦，橫過馬。係啦。啊，佢左腳啊，個左腳。中國車手雖然佢喺呢一個即是話腳就撞咗埋去防撞欄啦，少少啦，揼車揼唔到啊！所以嚟啦，我睇到啦，已經張偉安咧直接咧就向呢一個周浩雲挑戰㗎啦，已經係啄住佢㗎啦嚇。咁睇喺呢個松山上路嗰度啦，或者係過海過遊雲嗰度咧，睇下有冇機會啦。一落發劫彎，我相信張偉安都或者已經係發動攻勢㗎啦。哦，呢度嶺南灣嚟㗎，呢度。係嶺南灣。不過呢度咧，啲車手就算入呢個彎咧，好容易睇到架車陣嘅。咁啊係。因為佢行車方向係右邊線。好，張偉安係有機會啦，喺魚公屋街呢度。睇有冇慢鏡先啊！已經仲未得住。哇！佢想由內路過啊，過唔到。冇錯啦，嗱，睇翻個慢鏡先。係。哦，一入彎已經係啊，跟住個車我諗佢個 break 都犀利啊！佢個嗰個 lock 得死得滯啊！係 lock 得死得滯，自己彈。所以架車就自己埋咗個防撞欄，跟住仲俾翻自己嘅車合咗下。好多時都會咁啊！我覺得嚇電單車好多時。自己嘅電單車追住你撞，係冇時間揼車啦。所以澳門嘅跑道咧係好，你話佢好危險就得，你話佢挑戰性好強都得。暫時張偉安咧就係仲未追得到上去啊！咁睇下葡京灣之前嘅得唔得啦？嗱，和達斯呢個第3位已經落後咗成6秒㗎啦嚇，咁啊呢個基利嗰啲係11秒㗎啦，咁李有昌亦都11秒㗎啦。睇下點啦？哇！呢個兩大車手啊，大家雖然係有機會喎，有機會，都未必嘅，睇個線位先得。個線位應該已經睇先，睇佢壓唔壓到佢先啊？鬥時落佢啊！唉，未得啊，未得啊，未得。咁呢一場比賽總共有12個圈啊，咁所以張偉安啊咁嘅經驗嚟講咧，都唔係話後邊就喺呢度過佢。唉，真係估都估唔到啊！喺內欄過去，喺嗰個左邊線過去。咁啊話咁快咧，張偉安咧就已經帶頭啦嚇，想松山上路。係啦，紫色嘅佢架車就同阿周浩雲嗰架粉藍色，好容易認到啊！真係兩架都。嗰個估唔到啊！啱埋咗葡京灣之後，一出彎咧張偉安可能個轉數起得快啲啦，咁啊過咗呢個周浩雲啊，咁啊唔使再等喺第二度揾機會啦。咁啊喺葡京灣之前啊，只係俾個騷擾你嘅啫嚇，但係一出葡京灣咧，你就已經係即係要提防佢嘅時候就冇辦法啦。我而家帶頭嘅咧就係70號車嘅李有昌。唔係帶頭嘅係7號車嘅張偉安啦，係啊，70號嘅阿李有昌就真係就真係等緊啊嚇，仲喺度等緊。哇！頭呢兩架車真係同第3架車都已經掹得好遠喎。係啦，睇嚟過江龍咧都冇辦法招架啦嚇。不過張偉安咧頭先都做出最快圈速嘅就係2分45秒916啊。咁佢都快過咗咧佢自己咧喺排位賽做出嘅圈速時間啦，因為佢喺排位賽咧。就只係做出咧2分46秒啲547嘅啫，咁啊而家已經快1秒幾㗎啦。但係咧就仍然咧未能夠快過咧李有昌喺排位賽做出嘅時間㗎。因為李有昌咧喺排位賽咧做出咧係2分44秒點492㗎。咁啊而家睇下點樣啦，因為兩架車都係同型號嘅，咁啊究竟係邊個好嘢啲咧？咁啊啲係鬥技術啊，鬥膽識啊。而家輪到周浩雲追翻張偉安喎，咦？喺度過翻好似過到啊！但係要睇埋呢條直路先啊。係喎，周浩雲又過翻嘅。哇！真係諗住俾車迷好睇啲喎。係啊，得個換下位，執下位嘅啫喎。啊，打一個圈就執位啦，佢哋啊。咁啊，變咗我哋咧，即係話睇起上嚟啊，嗰個刺激性咧就係啦，就增加咗啦。好啦，見到咧呢一個圈咧，又輪翻到咧呢個周浩雲咧係壓翻住張偉安先嚇。守翻住佢第一位，但係張偉安呢啲咧就肯定啦，同佢因為佢自己心中有數嚇，因為鬥12個圈，而家啱啱開始咗呢個3個圈嘅啫，咁所以都唔需要咁心急㗎。我睇嚟佢都慢慢啄住佢先。死都壓住條線啦，唔俾佢過嚇。我諗周浩雲咧要諗翻頭先俾人過嗰度啦，究竟點樣樣？最緊要守翻住啦，又埋緊葡京灣。又會唔會好似頭先咁樣咧？喺上加斯拉度俾人過咧？係啦，我諗佢今次醒㗎啦，老虎都壓住條線啦。係啦，睇下張偉安會唔會重施故技啦？又係左邊喎。係喎。哎呀，今次我望一望佢添。係啦，今次唔得啦。都係唔得啦，都係唔得啦。今次守得穩啲啦，周浩雲。今次精啦，今次精咗啦。
好似望一望佢話：咦，做咩你又俾我過喺呢度？亦都有可能性就係因為阿周浩雲咧，每次埋葡京灣之前咧，因為可能啊睇住阿驚阿張偉安勾逼佢啊，所以亦都咧會比較遲咗埋灣咁啊。當然咧，咁啊起友亦都會慢翻啲啊。佢個轉數可能冧咗少少啊，所以先俾佢有機會咋。咁啊，頭1、2號車咧就爭持得好激烈啊！咁啊，究竟係3、4位點樣樣咧？咁啊，我哋一陣間先知啦嚇。咁啊，和達斯啊，暫時守喺第2位，守喺第3位喎。和達斯8秒幾啦，係啊，慢好多啦嚇。你有槍我睇嚟咧，佢係守喺第4位㗎嚇， 14秒幾。